今日講呢個話題咧，我相信咧就即係大家應該要豎起隻耳仔聽得清清楚楚先得噶啦，因為咧我哋講咳啊，係冇錯啊，係咳呢家嘢咧就應該冇人未試過嘅。咁有啲朋友仔咧就即係中醫睇咳咧，即係我扮中醫先，就有呢個寒咳同熱咳。講完係啦，咁啊中醫不如你話事，究竟咳係點樣分嘅咧？寒咳、熱咳啊，嗰啲仲有啲咩咳㗎？其實咧咳咧都好傷腦筋㗎嚇，因為咧身體裏邊有好多嘅問題咧，都係有苦自己知啦。但係咳咧，佢係會即時咧隔離嗰個人知道喎，又會影響到隔離嘅人。咁咧我哋就即係好多人，如果你話咳一兩聲或者咧係幾日嘅咳咧，都係容易啲去處理或者去經過嚇。但係有啲人咧一咳咧就咳1個禮拜、2個禮拜，甚至乎咧1、2年咧都喺度咳緊。咁呢啲咧唔同類型嘅咳咧，其實都係同一個體質係有關係嘅。同體質有關係，冇錯啊。因為我自己喺度諗就係咳就譬如可能有啲嘅感冒啊嘅情況就會有啲咳啦，可能有啲痰啦。咁但係有陣時又冇痰喎，即係咳起上嚟有冇痰自己聽到㗎嘛。係啊。咁就其實代表緊唔同嘅體質啊，唔同嘅情況嘅，因為我聽過啲老人家咁講咧，即係你嗰啲新咳唔好就會變狗咳啊咁樣嘅，咁係咪真係有啲咩新咳、狗咳咁嘅點分嘅咧？都係㗎，你講得冇錯嚇。其實咧，如果以大嘅分類嚟講咧，咳嗽其實我哋可以分為一個外感咳嗽同埋內傷咳嗽兩種嘅。外感同內傷。係，一聽到內傷好似好大件事，好似嗰啲武俠小説係啊，我就係想講似係武俠小説嗰種嘅感覺啊！即係嗱，外傷咳嗽咧，就大家明啊，類似係感冒嗰種嘅咳嗽啦嚇。咁而內傷咳嗽咧，哇，好似即係裏邊咧唔知會點樣亂啊！我哋聯想起金庸小説咧，嗰啲就係內傷完之後就吐血啦、嘔血啊嗰啲嘅狀況。好大件事，但係你照計你唔係講緊呢啲㗎。嗱，咁其實有一啲嘅咳嗽咧，都係可以係吐血啊嗰啲咁嘅情況㗎嚇。嗱，咁其實呢兩種嘅咳咧係點樣去區分呢？頭先我哋講過咧，有一個大嘅分類叫做外感咳嗽啦。係呢一個嘅咳咧，主要有個外字，就係同外邊嘅原因關係比較密切嘅。例如天氣嘅變化啦嚇，有啲人就吹親風或者凍親、焗親都會嘅喎。或者咧天氣熱得滯或者咧秋天嘅時候咧天氣乾燥得滯，喺唔同嘅氣候變化裏邊呢，如果係太過激烈或者應該變化而唔變化，例如好似我哋今年啦，早幾日夏天應該係好熱噶嘛，突然間又漚風落咗場雨，咁好多人喺嗰個時間呢就感冒咳嗽啦。咁因為呢個氣候嘅變化異常，或者呢係太過激烈，而當事人呢身體係唔夠健康咁呢佢就會病啦。呢個病呢，我哋叫做外感病。外感咧就可以好多唔舒服嘅流鼻涕啊、鼻塞或者發燒、怕凍。咁其中一個表現呢，就係咳嗽。咁所以咧我哋話，如果個嘅咳咧係同天氣嘅變化有關係，又或者咧嗰個人咧咳嘅時候咧又會有啲尖寒尖凍或者作感冒嘅表現。如果個病情呢係比較短嘅，通常呢可能即係發作1、2日，或者咧係幾日、1個禮拜最多係2個禮拜左右咧，呢啲我哋就會定義為咧外感嘅咳嗽啦。咁但係呢啲咁嘅外感嘅咳嗽係咪即係頭先你講緊可能1個星期嘅時間左右啦？係咪理論上如果唔嚴重嘅話，其實唔使揾醫師去把個物食劑藥都有機會自己好得翻㗎？嗱咁樣講啦，如果佢身體咧都唔係話一個好差嘅狀態稍為咧有一啲嘅感冒咧，有啲人休息一下或者係出身汗咁都係會治愈嘅。咁有時睇醫生呢，就係比較準確咁去分析你一個體質啦，同埋咧等你快啲好咯。咁你咳嗽講真1個禮拜都嫌多啦，或者可以嘅話，即係3日都嫌多，好辛苦嘅2日就搞掂。冇錯啊，因為咧咳咧可能尤其是香港經過咗沙士就好敏感啊。我記得我試過有一次搭巴士嘅時候，我望到隔離巴士有一個人喺巴士，係啦，我望到隔離巴士喺巴士中間有一個人咳，即係你就咳得好嚴重嘅。你諗下，我喺隔離巴士都見到佢咳緊，跟住我就睇住佢隔離嘅人群由巴士去巴士頭同巴士尾嘅方向散開咗。哇，咁緊要，咁佢都真係咳得幾嚴重喎。冇錯，即係我啲時候就即係可能係流感高峰期啦，啲人就好敏感咁你唔會胃痛兩邊人散開噶嘛，冇錯，頭痛又唔會噶嘛，冇錯。但係咳咧，即係我有時啲病人嚟睇醫生嘅時候都同我講，唔係淨係自己辛苦即係屋企有細路又驚傳染佢，或者屋企人又好嚴
棄佢、嗯或者翻到公司啲同事咧，即係無論開聲定唔開聲咧，又會有好多嘅壓力。咁係所以咧咳咧，我哋可能嘅話咧都想即係快啲好。咁有時醫師咧就係即係協助佢個體質咧就快啲調理。咁頭先講緊嗰個咧就係一個外感嘅咳嗽，亦都係一個咧有可能會傳染嘅一個咳嗽啦。OK，即係呢啲外感嘅咳嗽就有機會傳染。咁但係呢個問題就嚟啦，即係嗰啲有機會傳染嗰啲咧，咁就即係我知，即係我咳緊我知啦。咁我都盡量避免戒開咗啦。咁即係同啲人隔離下咁樣啦。咁但係我咳咗好耐，我知道自己我冇病，我真係齋咳㗎咋，冇乜特別嘢嘅咧。咁你唔好彈開啊！雖然我都知有少少近，有少少口水咁噴出嚟都係唔係幾衞生嘅，我都戴口罩。咁但係好似頭先阿明慧咁講，我一咳可能咳幾個月。咳成點？成年戴口罩咩？唔會咁樣噶嘛。嗰啲內傷嘅咳嗽又係點樣嘅？冇錯啊。其實你已經講得即係講咗一個嘅重點出嚟啦，就係呢類型咧咳咁耐嘅咳咧，我哋通常係歸納咗做內傷咳嗽嘅範圍㗎。咁頭先即係講咗咩叫做外感咳嗽咧？其實有另一個大嘅分類咧，我哋就叫做內傷咳嗽。內傷咳嗽嘅特點咧，就係佢嗰個咳唔係單單係因為氣候嘅變化或者咧即係有啲外邊嘅感冒而引起嘅咳嚟嘅，佢係同嗰個人係自己嘅體質咧關係好密切嘅。咁我哋中醫有句説話嚇，即係五臟六腑都能夠令人咳啊嚇。五臟心肝脾肺腎。我仲以為就係關個肺事添，原來唔係嘅。唔係㗎嗱，我哋咧中醫嚟講咧，個肺咧叫做嬌臟啊，嬌滴滴個嬌。我以為驕傲嗰啲，嬌唔係嘅，你嬌滴滴嗰個，即係要呵護佢。係冇錯啦嚇，千金小姐咁啊要呵護嘅。咁但係咧，即係嬌滴滴嚇千金小姐咁嘅臟腑，會有啲咩問題咧？就係寒又唔得，熱又唔得，多咗啲嘢又唔得。少咗啲嘢又唔得，虛又唔得，實又唔得，樣樣都會俾面色你睇嘅。即係總之要啱啱好先至得。冇錯啦，即係少少嘢咧都會咳。我哋咧即係中醫亦都用嗰個鼓嚟形容嗰個嘅即係肺啊嚇。即係打嗰啲啊，係啦，嘣聲嗰啲。係冇錯啦。咁如果咧個鼓咧即係塞滿晒水，咁佢又會有問題唔響嘅。咁如果個鼓嗰個面咧穿咗。我哋好似開又係唔響嘅，咁我哋呢個肺咧就係會有咁嘅問題啊，咳啊、失聲啊，即係多一啲同埋少一啲都唔得。嗱，頭先我哋講到咧個內傷咳嗽咧，就係除咗外感以外咧，就係同佢裏邊嘅問題係有關。嗱，當然個肺咧係即係可能罪魁禍首啦。如果個肺係虛嘅，咁嗰啲人呢亦都會出現一個長期咳嗽或者咳極都唔好嘅問題。咁又或者呢嗰個肺呢，佢滿咗痰啊，無論係寒痰定係熱痰塞滿咗嘢呢，咁佢又係會咳嘅。咁好正常，因為咳翻晒嗰啲嘢出嚟。冇錯啦，即係好唔順氣。其實咳呢，講真，身體唔係想你死嘅，係想你好嘅，本來。即係譬如你有感冒，佢想幫你咳翻啲菌出嚟，或者你好多痰，佢想幫你咳翻順去，但係佢處理得唔到啊嘛，咁咪變成件事好似膠着嘅狀態咯，又或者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到內傷嘅咳嗽咧，我哋即係要分辨第一係一個時間嘅問題啦，即係如果你話咳得幾個禮拜、幾個月或者成年幾年都喺度咳緊嘅，咁呢啲咧就啲病人成日話係咪感冒未清？感冒未清，其實都唔係單係呢個問題啦，就一定係同佢個體質係有關係。咁即係第二咧，就同佢個生活習慣係會掛鈎嘅。我哋發覺，譬如佢一操勞就咳啦，一生氣就咳啦，或者咳嘅時候甚至乎就會小便滲出，咁呢啲咧都係牽涉佢內臟嘅一啲嘅問題，唔係單係外感啦。咁我哋咧都會歸納為一個即係內傷咳嗽咯。咁呢個就係內傷咳嗽。咁但係我想知道，因為有啲人咧即係咳嗰啲咧，就可能長期咳，但係佢唔會咳得好嚴重、好辛苦，可能每一日咧間唔中咳幾下咁。其實我都慣咗㗎啦，當成一個習慣，每日咳3下咁，其實唔係好覺眼。咁但係呢啲都算叫做即係唔嚴重，但係都算叫做內傷㗎咯，都已經。你有冇見過即係如果小朋友一做功課就咳幾下，即係唔係扮嘢嘅話咧，好少㗎嘛。但係年紀大咧就多啦，一操勞就咳啦，或者一平即係一瞓低嘅時候，下就咳。逢係一啲慢性條氣咁樣唔順呢，都係牽涉裏邊一啲問題。當然啦，裏邊呢，我哋每一個嘅分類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嘅表現有跡可尋，同埋咧有佢針對性嘅治療方案。我哋咧可以譬如外感咳嗽，我哋其實都分6種：風寒暑濕燥火。可以下個禮拜長講，而今日咧我哋就即係轉頭可以咧詳細嘅講下啲內傷咳嗽。內傷咳嗽，但係頭先你講話心肝脾肺腎都關事啊？係啊。咁但係我應該翻嚟講唔切心肝脾肺腎咁多，不如講住一個先。頭先講嗰肺好嚴重啊嘛，講個肺
咳究竟係點樣？係可以從嗰個咳嗰個聲音啊、長度啊、下數啊去判別定還是係點㗎？嗱，咁當然啦，內傷咳嗽咧，我哋都仲要去分辨佢係虛定係實兩種嘅。係首先分咗虛實先。所謂嘅內傷咧，就即係唔係最主要引起佢咳嗽嘅原因，唔係因為外邊氣候嘅一啲變化，係佢裏邊自己嘅問題嚇，內戰內亂嚟嘅。係內亂嚟嘅。咁喺個咧內傷嘅咳嗽咧，我哋都仲會分佢兩種，一個咧就係虛，因為唔夠而所以咳；另外一種咧就係因為多咗啲嘢而所以咳啦，即係唔滿意你多咗啲嘢，或者咧少咗啲嘢佢又唔滿意啦嚇。咁頭先你講到個肺咧，其實一樣多咗一啲痰，佢都係會咳嘅，或者咧少咗一啲氣，唔夠氣，或者呢一啲滋潤嘅水唔夠，佢都係會咳嘅。但係唔夠氣仲咳啊？唔夠氣都已經辛苦，就係頭先呢度咧都已經即係相關肺嘅內傷咳嗽咧，都已經有4種㗎啦。哦，即係心肝脾肺腎就5樣嘢，咁肺又有4種。喂，咁你數下幾十樣唔同嘅。咁我哋咧即係喺節目裏邊咧，就主要集中喺幾個咧常見嘅類型嚇，包括係頭先講嘅肺啦，嚇。同埋個肝火嘅咳啦，腎咳嚇，即係呢幾個範圍嚇。一陣間翻嚟轉頭咧，休息一陣之後咧，就會講下呢個肝啦，同埋腎嘅咳究竟會係點樣？仲有肺，係啦，3個都會講下嘅。應該又有再分虛實啦，跟住又有究竟係寒定或者係熱啦。哇，諗起都覺得好似好複雜咁。所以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咧，繼續揾阿明維，繼續同阿殷明維中醫師傾偈。今日講咳呢個話題咧，頭先就講到話好多範疇嘅，分咗外傷同埋內傷。今日我哋講嗰個內傷先，咁啊內傷又再分心肝脾肺腎，咁啊每個臟腑就再分幾樣，所以要快快脆脆講緊個肺先。因為頭先咧上一節臨尾嘅時候都講咗少少㗎啦，即係肺又有虛又有實，都會導致到咳嘅。不如深入啲講啦，即係虛嘅時候又會係點樣咧？實嘅時候又會係點樣咧？冇錯啦，即係雖然話聽落好似複雜，咁但係咧，因為即係作為病人，好多時係想了解自己或者係關心嘅屋企人㗎嘛。咁所以你只係對一對嚇，究竟你嗰個咳咧，有時你冇留意到一啲嘅表現咁究竟你自己係屬於邊一種嘅咳嗽，有咩需要值得調理一下？咁咧就心理壓力細啲。即係自己對都對到㗎啦，即係而家你講完之後，大概都知道。因為唔好做錯方向啊嘛，至少譬如寒熱啊，或者燥定係濕重嗰種咧，就唔好朝一個相反嘅方向去走咗去嚇。咁當然你話即係複雜或者嚴重嘅情況，咁我哋都係會建議去即係有個專業嘅中醫師去幫你睇一睇啦嚇。咁但係我又知道好多人咧，佢自己喺屋企都好中意煲好多唔同類型嘅湯水啊嘛。止咳嗰幾款湯應該長備屋企㗎嘛。但係就唔好煲錯方向咯，仲要再逼屋企人飲咁樣。即係明明佢係寒咳，你又煲啲繼續清下熱嘅湯水俾佢。因為有時即係咳多兩錢重。家長嚇帶啲細路嚇或者嚟睇醫生嚇，唔知點解成日都煲呢啲，點解佢都仲係咁咳咧？我就話咁可能係因為你成日煲呢啲，所以係咁咳咯。因為煲咗水咳，煲完佢就咳。方向係啦，咁要講下先啊。首先呢係點樣分清楚先？嗱，咁我哋話啦嚇，即係咳嗽嚇，咁啊同個肺有啲關係比較密切啦嚇。咁如果嗰個嘅咳咧係一個長時間嘅咳嚇，反覆去發作，咁所謂嘅長時間可能即係幾個禮拜啊、幾個月，甚至乎係經年啊、幾年咁去咳嘅。咁呢個咧就同牽涉你裏邊嘅一個問題。嗱，咁如果個肺咳咧，咁我哋就會有分係多咗啲嘢定係少咗啲嘢啦嚇。咁如果所謂多咗啲嘢咧，就最容易多咩咧？即係譬如多咗啲痰啦，即係以內傷咳嗽嚟講。咁嗰啲痰咧，成日都有人痰上頸咁噶喎。即係你聽到佢嘅咳咧，佢其實唔係真係要咳，而係因為有啲痰棘咗喺個喉嚨。咁呢個樣嘢咧，可能我哋日常生活咧都會有啲同事，尤其是上司啊嗰啲咧，有啲咁嘅情況㗎喎。冇到我自己諗下，上司通常年紀大過後生，即係做基層嗰啲噶嘛，咁所以年紀大就易咳啲咯。關唔關事同年紀有冇關係咧？第一啦，其二咧，我哋話咧咁多嘅痰積咗喺個肺度，痰咧係儲痰嘅器皿，即係儲埋個痰嘅嘢。咁但係咧啲痰喺邊度嚟咧？脾咧係生痰嘅源頭啊！中醫五臟六腑啊嘛，咁原來咧咳。如果係由於個痰多引起，咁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個肺出現問題啦，就係個脾都出現問題。因為咧脾咧係負責運化啲水嘅。咁點解嗰啲可能做管理層啊、上司啊嗰啲咧會容易有呢個問題咧？因為思傷脾啊嘛，思慮傷脾，即係多嘢諗，就影響運化。於是咧就成日都有啲痰出咗嚟啦。咁啲痰身體唔知擺喺邊度咧，就唔係擺喺你個肺度先咯。咁所以咧佢就會頂住咳啦。嗱，咁痰咧都分兩款嘅喎，一個咧就叫做痰濕運肺，即係寒痰嘅方向。寒痰。一個咧就係痰熱熱痰嘅方向。咁
寒痰同熱痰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第一顏色係唔同嘅。嗯，嗱，呢個顏色咧，我想提一提咧，就係以成日嚟講啊嚇，係就唔好拎我一日朝早起身嘅第一督痰作為一個代表作啊。嗯，咁因為朝早嘅痰咧，就無論你寒咳定熱咳咧，有時都會少少化咗黃嘅，因為隔住一晚啊嘛。嗯，咁你以你成日嚟講嚇，如果個痰咧係白嘅，比較容易吐出嚟，比較黏滯啊等等咧，咁呢個咧就屬於痰濕混肺。咁我哋咧就需要去幫佢化一化痰嘅。有啲常見嘅食材，例如茯苓啊、白術、陳皮、白扁豆、萊菔子咁等等咧，都係一啲咧幫手去化痰止咳嘅一啲嘅藥材或者食材啦。咁至於咧，如果嗰個嘅咳得嚟呢，啲痰係黐住喺個喉嚨嘅，係好多痰黐住，又偏黃色嘅，咁個人呢，又興興地又熱喎，望下條脷紅喎，咁呢個呢，比較上呢，就係痰熱嘅咳嗽啦，啲脷苔都應該係會厚啲同埋黃啲㗎嚇。咁呢一個嘅咳咧，就係因為有熱啊啦，煲滾咗啲嘢，個芡啊都結啲啦，係啊。咁個人咧熱啊，佢啲痰咧就結啲咁黐住喺度啦，有好多嘅。咁我哋就要即係清熱得嚟咧去化痰啦。咁啊，譬如有時啲人喺街市度會買啲魚腥草啦，煲水飲。咁魚腥草咧都係一啲清熱化痰嘅一啲嘅藥材嚇。咁啊可以你話最簡單嘅食療可以咪魚腥草加杏仁咯。咁但係複雜嘅話咧，就都係要睇睇中醫師啦嚇。揾中醫去把個脈，咁佢就會即係就翻你嘅體質啦，同埋啲病況去開翻適當嘅藥俾你。即係話望聞問切啊，第一都即係望下你面色啦，白定紅啦嚇，聽下你個咳聲係細細聲嘅咳啦，定係咳得挫得好大聲嘅咳，啲痰咧係流動嘅定黐住？嗱，流動嘅通常寒痰嗰啲多啲嘅，黐晒喉嚨嗰啲咧就係熱痰係比較多啲。咁啊再把脈啊、睇你咧，呢啲就可以作為一個分辨嚇。咁頭先仲講到咧嚇，肺嘅咳嗽啦嚇，仲有一個咧就調翻轉啦，唔係痰多啊，而係水少啊，肺陰不足啊。咁呢個呢啲多嘢講嘅人啦，你呢行都小心啲喎。係啊，所以我離開咗呢度就唔講嘢，基本上好啊。咁但係講得多嘢嘅人就係講得多啦，夜瞓啦，食煙嘅人啦嚇，咁好多時咧就會容易出現呢個肺陰虛嘅問題啊嚇。咁嗰個特色咧就係佢係乾咳嘅，或者佢有啲痰，但係啲痰咧好黏好黐住得嚟咧係好少嘅，同頭先痰熱係有唔同，好少，同埋咧有啲時候咧甚至乎咳嘅時候會有啲血出嚟嘅喎。嗱，秋天咧又會多發嘅，因為再乾，天氣已經乾，再加上佢自己啲水唔夠就再乾啲。嗱，呢類體質嘅人咧，佢亦都有啲特色，通常咧以瘦啲嘅人為主㗎。咁我哋咧個治療咧就千祈唔好咧就走去食一啲燥濕啊、化痰啊嗰啲藥，因為你嗰個痰咧係因為水少而引致，就唔好再乾燥佢啦。即係燥濕嗰啲咧，即係就唔係好啱啦。啲水嗰啲咪越嚟越乾咯。我哋調翻轉，應該咧補翻啲水俾佢，要滋潤翻佢。咁呢個喉嚨再潤啲就唔會咳。嗱，有啲食材係有呢個方向，例如沙參啊、麥冬啊、冰糖、百合。杏仁咁呢啲咧係可以咧，我哋話滋潤翻嗰個嘅肺㗎。咁頭先仲提到有一種咧就係肺氣唔夠啦嚇，咁呢啲人咧一遇勞就咳一攰一辛苦就咳㗎啦。係啦，咁呢啲咧就要幫佢補一補肺嚇，補肺常用嘅例如北芪啊，要少少量啦嚇，或者咧黨參啊、太子參啊呢啲咧都係我哋考慮嘅方向。咁即係當然啦，我哋好快咁講啦，即係頭先話肝火又會咳咁。呢啲人呢，一嬲就咳呢，就要注意下情緒啦。又或者呢，有啲人發現一咳就小便滲出，咁呢個呢係屬於腎虛嘅咳就要補一補腎噶啦。咁我哋應該要下個星期繼續講多啲咳先得，因為實在太多範疇，所以要留意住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唔該晒，甄詠緯醫師。FM 99.7